譚雪兒死嘅片段，琴日喺網上瘋傳喎，你有冇睇過啊？佢入你 office 之前好清醒喎，你話佢食咗藥嘅？你係咪講大話？你哋之間係冇拍拖啊？係咪正式話我起訴你啊？佢唔喺你 office 食毒品啊？啲藥係咪你俾佢食㗎？你哋司機話你重兇佢強姦死者喎，你睇下事實啊！唔該，咁多位唔該。案件咧已經進入咗司法程序，阿李生咧就唔係咁方便回答大家嘅問題。我想同大家講，你哋所聽到或者係睇到嘅嘢並唔一定係事實，謠言止於智者。我希望大家唔好相信一啲冇根據嘅説話。網上嗰段片你放上去㗎？你都照張強喺梁永祥單 case 引用過，估唔到你學嘢幾快。你元亨嗰個記者招待會講大話呃晒全部人，我只係透過傳媒將個事實講翻出嚟啫。我覺得我哋嘅責任就係要令我哋嘅當事人喺最公正嘅情況下得到審訊。我唔覺得咁做有咩問題。冇問題，你做得好好啊。不過行到呢一步已經夠。今朝我叫阿登勤揾過你嘅當事人，我哋同劉先生已經傾好晒所有條件。Donald & Co 會正式退出呢一單官司，由而家開始。你同呢一單官司已經冇任何關係。未得我同意，你唔可以咁做。單官司係 Donald & Co 唔係你㗎。我身為 managing partner， 我坐得呢個位就有呢個權。我反對。你冇得反對。我而家唔係徵詢你意見，係通知你。Hazel， 我睇住你大，亦都睇住呢一間公司發展到而家呢個地步。Uncle 絕對夠資格話俾你聽，你咩做得啱，咩係做錯。如果你只係坐喺出邊房一個普通嘅律師，你講公義、講公平，為你嘅當事人爭取到最後，我會豎起隻手指話你做得啱。你唔係嗰啲律師，你係公司嘅主席。身為公司嘅主席，就有責任維護公司嘅利益。經營一間律師樓同做生意一樣。如果你只係顧住自己，呢盤生意就會蝕本，就會破產。如果係幫個客爭取最高嘅利益，就等於傷害公司嘅話，我覺得咁樣講更加荒謬。公司嘅生意唔係會變出嚟㗎，係咁多年嚟你爹哋、我同一大班委員建立翻嚟嘅人脈網絡，一個客扣一個客，慢慢咁儲翻嚟㗎。你為咗呢一單 case 死咬住李元亨唔放，一個李元亨藤楞瓜瓜楞藤。細侄女，你會覺得連累公司唔見咗幾多生意？呢條數 Uncle 都唔識計啊！聽日我會安排過啲法援 case 俾你，我諗會適合你多啲。下晝3點，西區重案組人員去到元芳發展，將公司主席李元亨帶返警署問話。據消息透露，警方將會落案起訴李元亨教唆強姦中國籍女子譚雪兒。你覺得劉子樂會點判啊？就算佢係俾李元亨教唆定係有道都好啊，強姦罪點都唔甩得噶啦，10年啦，應該唔會多過10年。咁李元亨呢？喺法律上教唆強姦等同強姦。佢仲有可能就係嗰個落藥導致死者藥物過敏死亡嘅元兇喎。而家成件事淨係得翻李元亨同劉子樂嘅口供，就算呢單官司打完高院，再上訴埋去終審法院，我估佢都會堅持冇向個死者落藥。如果冇估錯嘅話，呢單官司最終嘅結果會係教唆強姦罪成，應該唔會判多過13年。喂，做咩掉頭啊？師傅，你去邊啊？
嚟咗啦！唔好意思啊，遲咗少少。我同咗佢一齊咁多年啦，估唔到佢而家口味變晒。佢以前成日同我講啦，最憎嗰啲病壞書生，都係你啲女人善變嘅啦。唔係啊，佢啲口味冇變到啊，都係揀開律師。仲好，以後我連1蚊贍養費都慳翻。師傅啊，不如揾笪地方，我陪你飲酒啊！傻啦！你當我有嘢啊？我冇嘢喎。啊，車你走啦。做咩啊？係咪公司又出咗咩事啊 ？KC 又喺度搞小動作。總之你記住我同你講句説話，你係主席，你係最大嘅，無論佢哋講乜嘢，你都唔需要聽。佢叫你行你就企，佢叫你企你就走。爹哋啊，我唔想再坐主席呢個位啊。點解啊？我就想做個律師，我就係想幫我當事人親粹公義，我唔想做咩主席同人喺公司度鬥嚟鬥去啊。你知唔知道你退咗落嚟個後果會係點啊？我唔知，我亦都唔想理。KC 同 Henry 一直都喺度候住你呢個位，你手上嗰支大旗，無論俾佢哋邊一個攞咗去都好，個結果都係一樣，你同張強會被邊緣化，唔使1年，1年咋，你哋就會被踢出公司。總之冇埋佢哋堆嘅人，將會逐個逐個咁俾佢哋踢走。我翻出嚟，我驚連大門我都冇權入去啊！我唔理你依家諗緊乜嘢，總之你要記住，喺我出嚟之前，你要想辦法同我壓住主席個位。KC 講咩都好 ，Henry 講咩都好，你記住一定要同我黐實嗰張椅，一步都唔好喐，你明唔明啊？誒，仲未出門口嘅？晏晝咧有個會取消咗，今晚放工嚟接你啊！一齊食飯，想食咩啊？日本嘢啊！我 book 定位好唔好啊？我已經決定咗，我哋離婚。有咩唔開心咪同我講咯。離婚呢2個字唔可以立亂攞嚟開玩笑。我唔係同你講笑，我哋呢場戲已經做咗幾年，夠啦。我唔想再同你住埋同一間屋，瞓埋同一張床。Mary， 我唔會同你離婚。你究竟知唔知道呢幾年我同咗幾個男人一齊啊？你知唔知道我俾咗幾多頂綠帽你戴啊？你係咪男人嚟㗎？我係男人，但我亦都係你丈夫。邊個人唔會行錯路嘅？最緊要係你識返轉頭。以前啲嘢唔好記啦，我會原諒你。你係咪癲㗎？做咩要纏住我？好簡單啫，因為我愛你咯。你咩都唔使講，無論你應唔應承離婚都好，我都會單方面提出。喺配偶唔同意嘅情況下，你單方面提出離婚，你仲要等多2年。呢2年我仍然係你丈夫，我會日日嚟揾你，日日嚟勸你回心轉意。一日你係劉太，一日我就有信心將你留喺我身邊。唔使考慮啦，今晚就食日本菜啦。我 book 定位，放工嚟接你。
台面份答辯書係咪你寫㗎？係。你冇 final check 嘅咩？我同你講過，入邊嘅 reference 一個都唔可以錯。你擘大對眼再睇多次。KC。啊 ，Hazel， 你嚟得啱啦。法援嗰邊有一單 case send 過嚟，6合彩獎金9分。你去 City 嗰度攞個 file， 單 case 由你負責。case 啊 ，Hazel 話晒都係公司主席，佢接呢啲 case 會唔會唔係咁啱身份啊？咁你教我啊，主席應該做啲咩 case？ 阿 Ben 咧啱啱完咗單遺囑 case， 不如就阿力，咁單 case 由你負責啦。你啱做完實習，呢一單就係你第一單 case。Hazel 做咗力副手，打法援啲官司，你應該熟晒㗎啦。KC 啊，不如等我幫阿 Nick 手。呢間公司邊個做咩 case 由我決定，唔係由你。Hazel， 你咪成日都講咩法律精神嘅 case 冇分大同細嘅，做主將又好，做副手又好，都係為當事人謀求公義嘅啫。你唔係介意啊？我唔介意。你識咁啦，咪最好啦。聽 Ivan 講 ，KC 發你脾氣，俾一單6合彩獎金9分你跟。估唔到公司啲風傳得咁快，不過冇所謂啦。呢啲 case 啊，我哋唔跟，都要勞煩你呢啲資深合夥人跟咩？ Hazel， 其實我都係想幫你。你明知 KC 一直都想坐你主席個位，你係冇謂同佢鬥啦。佢係公司最惡嘅，你唔讓路嘅話，咪盞佢繼續咬住你唔放。你覺得我應該退落嚟讓個位俾 KC？ 唔係 KC， 係 Henry。Henry 係公司嘅老臣子，又係你爹哋嘅戰友。除咗佢之外，我真係諗唔到有邊個可以壓得住 KC。多謝你提點，不過我應承過爹哋喺要出嚟之前，我都唔會辭去主席呢個位。我都係俾人提議啫，唔阻你。咩話？你要同 KC 離婚，揾我做代表律師？係，我覺得你最適合。老大啊，離婚係一啲好簡單嘅 case 嚟嘅。你只要同你丈夫協議好，雙方達成咗共識，簽個名就可以分手㗎啦。KC 佢唔想離婚，但我要即刻同佢分開。張律師，我知道你好有辦法，你可唔可以幫我啊？劉太，我想先問你3個問題。你係咪仲係同你丈夫一齊生活緊，住喺同一間屋？係。你兩個瞓埋同一間房？係。KC 樓出邊有冇女人咧？冇。劉太，如果 KC 佢唔肯離婚嘅話，我諗我都幫你唔到。根據婚姻法，如果你單方面提出離婚，一定要經過2年嘅分居期。咁你可唔可以先答我？可唔可以幫我做我代表律師啊？劉太啊，我諗你都知道啦。我同 KC 係同一間 firm， 我哋嘅關係亦都唔係太好。我唔想節外生枝啊！我諗你都係揾個第二個律師幫你。唔該。你知唔知道 KC 啦有幾多錢身家？股票、物業、現金加埋超過1億。我打算分佢一半身家，攞10% 出嚟打呢場官司。即係劉太，就算我幫你，我都唔可以改變法律嘅條文。2年嘅分居期已經係極限嚟嘅。如果你冇任何有力嘅離婚因素嘅話咧，你就只有等。有，我知道 KC 一個秘密，唔知可唔可以幫到我即時同佢離婚？係咩啊 ？KC 撈係性無能嘅。Hazel，阿 Nick，今日何國立，你係單 case 嘅當事人，亦都係我朋友，你坐。有咩同佢哋講得㗎啦，佢哋會幫你。兩位啊，我係俾個衰人屈嘅，你哋要幫我。放心啦，何生，我哋會盡力幫你。希姐，呢度交俾我哋得㗎啦。唔該晒。何生，我係卓怡中律師，佢係你嘅代表律師周力恒。你可唔可以將件事由頭到尾講一次俾我哋聽啊？得，梗係得啦。
我記得上個月18號下晝3點鐘落更嘅時候，我同一班行家喺站頭嘅茶水檔嗰度吹水。當晚咧係開六合彩嘅，咁我同佢哋講，我轉頭咧就去投注站買幾張飛，睇下自己有冇運行。請講飯，凍奶茶。係等你啊，唔耐。喂，今日咧我有運啊！今朝早3個鐘唔夠，我走3轉長途。一陣間啦，我去投注站買六合彩。嗱，如果你哋想發達，想沾下我啲黃氣，可以夾翻份，我無任歡迎。我旺過你啊！我仲買咗啦，不過唔同你講咋，費事搭咁船啊！我夾呢排黑仔，沾下立你啲黃氣先。嗱，複式7個字，70蚊，一人一半。得，冇問題，中咗一人一半。你哋冇份啊！買咩諗法？誒，買電腦飛咪得咯。哦，你就係同佢夾份買張電腦飛，之後中咗2獎？梗係唔係啦，佢當咗人面話俾錢嗰個時候咧，買咩都冇所謂，買電腦飛咩冧把都冇問題嘅。點知我車佢翻屋企嘅時候，佢突然間話唔買電腦飛，仲俾咗3個冧把我，叫我買嘅。你記唔記得邊3個冧把？我梗係記得啦，我親手填㗎嘛，10號、15號同埋28號。喂，借錢？喂，你哋銀行係咪好得閒啊嚇？一日打成3、4次電話嚟問我借唔借錢？好，我借。叫你負責人同我講。喂，阿立啊，心血來潮啊，唔好買電腦飛啦。我都有3個number，其他你自己諗埋。哦。喂，負責人係嘛？嗱，而家咧我就同你哋銀行借錢，我借1000萬，你借唔借？咁你哋夾份買佢指定冧把嗰張飛，最後有冇中啊？冇啊，一個字都唔中啊！我將185萬嘅2獎係我用自己錢買電腦飛中㗎，點知個賠個衰仔咧，佢話嗰張電腦飛佢有分夾錢，係都要我分翻份俾佢，我梗唔睬佢啦。何生，我睇過你俾差人嗰份口供，你話你曾經俾個高志培2萬蚊，係咪有啲咁嘅事？嗰個衰仔啊，日日走嚟煩我，一見到行家咧就係唱我，話我吞咗佢90幾萬，我費事去煩，我咪俾咗2萬蚊佢塞住把口咯。點知佢一個屈尾十，走去報警。何生啊，警方咧而家正式以盜竊罪起訴你。你要證明你清白嘅話，就需要有證人或者證據。咁當日高志培寫俾你個3個number嗰張紙仲喺咪度啊？嗰張紙咧，我就擺咗落個衫袋度嘅，我自己冇攞出嚟，擺落洗衣機度洗，咩都冇晒啦。咁有冇人可以證明到高志培當日俾個3個number你買一張手寫飛？嗰架車裏邊記得我同佢，仲邊有人啊？點啊？場官司有冇得打？張飛咧係我自己買㗎，唔係同高志培夾嗰張啊！唔使緊張，何先生，我同蔡律師會再同律政司嗰邊傾下，我哋會盡力幫你。麻煩晒你哋啊，靠晒你哋。呢單 case 冇人證冇物證，對方係咪真係俾咗3個number何國立買嗰張六合彩？得佢個人知。最麻煩咧就係佢無啦啦過咗2萬蚊俾人，咁個官一定會以為佢心虛所以咁做啦。你知唔知律政司嗰邊係咩人負責呢單 case？ Daniel Lock， 你前司冇啊？咁有咩都係等聽日見完律政司再決定啦，好冇？嗯。我出去做嘢先。使唔使你哋啊？我哋傾完㗎啦。你係想問何國立單 case 啊？點啊？有冇得打？依家冇人證冇物證，反而對方咧就有人可以證明佢係俾過錢何國立夾份買張六合彩飛。暫時咁睇就唔樂觀。Pat 姐，你識咗嗰個何國立幾耐？你覺得佢嘅為人係點啊？點解你咁問啊？你覺得係講大話？我只不過想了解我當事人多啲啫。單 case 如果放上庭嘅話，個官同陪審團除咗考慮何國立嘅口供之外，仲會考慮埋佢嘅人格同誠信，所以我哋有需要了解佢。我同佢拍過拖，一齊搞過間公司。後來因為錢債嘅問題，佢劈低晒啲嘢去咗台灣，我咪幫佢攬晒啲債上身咯。你咁講係咪即係話佢嘅人格有問題，口供唔可信啊？我只可以好簡單咁講，何國立係一個遇到事情會一走了之嘅人。可能你哋覺得佢好不負責任，但係唔代表佢講嘅嘢係假㗎。但係你同佢咁耐冇見，點解你會咁肯定佢就係你之前識嘅何國立啊？唔知㗎，憑直覺㗎咋。直覺話俾我聽，張六合彩飛係屬於佢嘅，我信佢。
KC，我聽 Frankie 講，佢已經落咗 order，凡係同佢哋元芳發展有關嘅公司，都唔可以揾你哋律師樓做嘢喎，冇影響啊嘛？多多少少都有啲，不過等佢正式判罪入咗監之後，一切咪打回原形。你覺得會判幾多？我就唔信佢會判多過5年。你同阿張強交個手，你覺得呢人點？呢個人好討厭，不過我就係中意呢啲咁有本事嘅人。做咩咁問？我知你同阿 Vivian 好熟，佢間 firm 好似想揾個 senior partner。我覺得你應該推薦阿張強俾佢。張強份人好簡單嘅啫，當日卓繼堯可以請得喐佢，都係一個字：錢。今日想撬走佢，都係嗰個字。冇問題啊，但係做咩無端端調走隻 fit 馬咧？佢係叻，但係佢係卓繼堯留低嘅舊點子。當老人 call 已經變咗天半年啦，佢係都唔肯跟風向轉。我唔想再喺公司見到呢個麻煩人。得，冇問題，我識做㗎啦。喂，你睇唔到 KC 嗰杯酒飲晒啦咩？仲唔去斟？嚟去。George，對女朋友唔好咁粗魯。你啱唔啱先？你肯俾錢嘅，佢今晚就可以係你女朋友㗎啦。聽個電話先。叫咩啊？劉生你好啊，我叫 Jessica。3個證人嘅口供都話佢哋一係就親耳聽到，一係就親眼睇到高志培俾咗35蚊何國立買一張6合彩嘅電腦飛，而何國立嗰邊呢就咩都冇。呢場官司點打啊？我同阿叻都係咁諗啊！我係諗住咧聽日同 Daniel 商量，如果我當事人肯分翻一半獎金俾高志培，睇下律政司可唔可以用不提證供起訴撤銷今次嘅控罪。但係你當事人肯咩？我未同佢講啊。Martha，你翻嚟啱啦。落彩單 case 好棘手啊！我哋呢邊咧冇證人冇證據，但我當事人咧一口咬定咧嗰張飛係屬於佢。我今日全日喺法庭咧，就同個裁判官嗌交，可唔可以俾我大佬生一生大仔，之後沖涼瞓覺？但係咧呢單 job 咧係 Nick 第一單正式接嘅 job 嚟㗎，你幫下佢啊，10分鐘？1分鐘都唔得，姊妹都冇請講。喂，張強。唔好意思啊 ，Martha， 我喺你屋企附近有間便利店度啊，有啲嘢想問下你意見，你方唔方便落嚟啊？好啊，你等我嘅姐落嚟。去邊啊？喂，對我1分鐘都唔得。張強，唔好意思啊，咁夜仲嗌你出嚟，就咁啊！有單官司啦，我唔知應唔應該接好，所以想嚟問下你意見。張強接咗要問我意見啊？你不嬲得一個原則嘅啫，啱價錢就接啊嘛。咁價錢真係好吸引㗎，但係我唔係好敢接咯。有咩官司係張強唔敢接㗎？係單離婚官司啊 ！KC 個太太揾我做佢代表律師，叫佢同 KC 離婚，分佢一半身家。嗱，你入咗當然 call 咁耐啊，你應該好清楚 KC 嘅為人，佢同公司係咩關係？即係我揾你出嚟啦，係想你俾啲意見我。你覺得呢個 case 咧，我應該接定係唔接啦？如果你接呢單 case 嘅話，你同 KC 嘅關係會更加惡化。我好清楚佢份人，佢會為咗一啲私人嘅恩怨而犧牲公司嘅利益。你咧，阿力、Hazel、Pat 姐，所有同你有關嘅人，佢都會諗盡辦法踢佢哋出局。咁就算我唔幫佢太太，佢都會咁做噶啦。但係如果你幫佢太太嘅話，佢就會更加狠、更加毒啊嘛。張強，你同 KC 呢場仗有排打，無謂咁快將自己擺喺咁唔安全嘅位。我覺得應該推咗 Mary。
好多謝你意見。嘢啦，早啲快送你。咁你真係接唔接單機啫？主，橫掂場仗遲早都要打㗎啦，我唔介意早啲開戰。食埋宵夜先過嚟啊！你等咗好耐啊？不如我陪你沖個涼先啦。你咩都唔使做，你再睇電視又好，瞓陣覺又好，總之2個鐘頭之後，你先至可以離開呢一間房。吓？咩都唔使做？你淨係做一樣嘢。離開呢間房之後，要話俾自己聽，你收咗 KC Lau 嘅錢，呢2個鐘頭，你就同佢喺呢間酒店房嗰度進行過一次性交易。你做乜俾錢我講大話？你講大話，呢個係事實。我同你係上過床嘅，你要同外邊啲人咁講，同自己都要咁講。知唔知啊？知，我知啦。嗱，呢度就係近幾年關於盜竊案嘅被告律師向律政司要求不提證供起訴嘅案例，睇下。Thank you, Jason。唔使。Hazel啊，你真係諗住幫你當事人認罪求情啊？我同你都諗清楚，就算我哋想同當事人無罪抗辯，我哋都冇實質嘅理據。所以最好嘅方法就係同律政司嗰邊喺庭外傾好呢件事。可能呢個先至係幫 Pat 朋友嘅最好方法咯。Anika，你唔好咁冇心機咯。呢單官司輸咗，下一單贏翻嚟咪得咯。我決定咗，我唔會幫何國立認罪求情。我要贏呢場官司，將6合彩飛係屬於佢一個人，冇人可以分佢一毫子。Anika，你係呢單 case 嘅負責律師，最終決定權喺你手。如果你夾硬要打嘅話，我一定會幫你，但你真係考慮清楚。係咯，Nick，冇咁執着啦，趁未上庭仲有得傾喎。你唔需要再講啦，呢單 case 我係唔會舉白旗。我記得師傅講過，只要係事實嘅真相，冇官司係冇得打。只不過依家我哋揾唔到一個切入點去查呢單 case，但唔代表我哋有理由要放棄㗎嘛。我第一單官司輸咗，唔緊要。但張強嘅徒弟唔可以輸。張強，揾我咩事？你太太琴日揾過我，佢想委託我做佢代表律師，申請同佢離婚。我已經答應咗佢。咩理由？想借呢件事打擊我，係咪啊 ？Mary 俾你律師費好高咩？係咪啊？咩理由都好啦。而家擺你面前，只有2個選擇：一係就將呢單離婚訴訟擺上法庭度解決；一係就同你太太上行調解，協議和平分手。你仲未答我問題，點解要接呢個 job？ KC， 我知你諗緊咩㗎？你覺得我接呢個 job 係為咗針對你嘛？但我話俾你知唔係。對於我嚟講，你同你太太嘅身份，只不過一個係我當事人。一個係我當事人要離婚嘅對象，我絕對唔會將私人恩怨放喺自己嘅工作度。咁而家我就以你同事、你上司嘅身份，我希望你唔好接呢單 case， 我會補償你任何損失。KC 啊，我係以你太太代表律師嘅身份嚟知會你一聲，就算你係我老細又好，係我老豆都好，你都冇權干涉我接呢單 case。好。你係都要管我家事啊嘛！我就同你打上法庭，你同你當事人講，我唔會離婚，佢要分開嘅話就等2年啦。我會正式委任馬敦勤做我代表律師，要傾嘅，聽日帶埋個女人上嚟一齊傾。總之2年，1日都唔可以少。
喂，嗯？覺得一個女人啦，點解係都要即刻同自己嘅老公離婚，一日都唔等得啦？好簡單啫，此情不在，唔好講話一日啦，對多一秒都想嘔啊！咁點解個老公係都唔肯同個老婆離婚，點都要拖佢2年啊？佢知道個女人想走，就玩傷害，一日都唔益佢咯。唔該晒。你哋應該有睇過雙方嘅口供㗎。高志培而家有3個有力嘅證人，可以證明當日佢有俾錢何國立夾份去買6合彩。如果你哋冇更加有力嘅證供，根本冇可能推翻我哋嘅指證。Daniel， 根據口供，何國立當日係買咗2張6合彩飛，一張係電腦，一張係手寫。佢話高志培叫佢買嗰3個號碼，分別係10號、15號同埋28號。呢3個號碼都出現咗喺張手寫飛上邊，證明張飛極有可能就係高志培同佢夾份買嗰張。阿力，你而家講嘅全部都係何國立嘅片面之詞，好有可能何國立喺度講緊大話。點解講大話嗰個唔可以係高志培啫？咁你哋要睇下呢份嘢。呢份係銀行俾我哋嘅有關何國立嘅私人信貸。09年，何國立成立咗自己嘅貿易公司，除咗第1年賺錢之外，之後幾年全部都係蝕嘅。11年，佢同銀行借咗80萬，去到12年，佢就爭銀行120萬。13年，佢居然全部掉低香港嘅嘢，自己走咗去。最後係銀行向佢個拍檔追討1/3嘅欠款。對於一個咁樣嘅人，你覺得佢有幾可靠？呢件事係幾年前嘅個別事件，我當事人亦都冇因為呢一次欠債而被檢控。如果你因為咁就界定佢人格有問題嘅話，咁對佢會好唔公平。Hazel， 我唔想喺呢啲抽象概念上同你爭拗。而家確實有證據證明你哋嘅當事人觸犯咗盜竊罪。如果我係你嘅，我會勸佢認罪。按照一般嘅慣例，佢可能會獲得酌情減刑。有啲嘢我想俾你睇睇。呢啲係咩意思呢？呢啲係我當事人過往3個月買嘅6合彩飛影印本。佢每一期都會買一注有7個字嘅複式電腦飛，但係從來都冇買嗰張手寫飛。咁點解佢當日會多買一張手寫飛？好明顯，呢張就係佢同高志培夾份買嗰張。喺法庭上，假設嘅嘢唔可以當係觀點。呢啲唔係觀點，係疑點。當單 case 就疑點嘅時候，你就應該歸我哋呢邊。觀點又好，疑點又好，應該交翻俾法庭去仲裁。我哋律政司嘅角色就係跟足法律程序去做事，以你哋當事人涉嫌觸犯盜竊罪去起訴佢。何生，我哋明白你嘅心情。卓律師同周律師已經喺律政司嗰邊幫你爭取緊，但係我哋需要嘅係更多資料，咁樣先可以揾到辦法幫你。我知嘅嘢已經講晒俾你聽㗎啦，我冇講大話㗎，講大話嗰個係高志培啊。我哋就係想知多啲關於高志培嘅事。你同高志培識咗幾耐啊？幾個月前我入行揸的士識佢嘅，咁大家通常咧攞一間之後就喺茶水檔嗰度吹水。佢嘅嘢我唔係知好多㗎咋。咁佢財政狀況咧，有冇試過同啲行家借錢啊？佢有冇問人借錢我唔知㗎。咁佢揸開架的士係自己車啊，定係租翻嚟㗎？架的士佢自己嘅，但係聽啲行家講咧，的士個名唔係佢，係佢老婆。連架車都寫佢老婆個名，咁佢一定好錫佢老婆啦。我見佢老婆嚟揾佢，佢對佢老婆咧陰聲細氣，講句大聲都冇嘅。你問咁多做咩啫？而家屈我錢係高志培啊，唔關佢老婆事㗎。何生啊，而家咩資料都對單官司有幫助，我哋都唔想阻你太多時間啦。如果你諗起任何關於高志培嘅事，你都一定要第一時間話俾我哋知。咁夜仲未瞓嘅？我諗我嘅代表律師已經揾咗你㗎啦。以後有關離婚嘅事，你可以直接同佢傾。我已經全權交晒俾佢代表我。我已經揾到地方搬。如果你有嘢要聯絡我嘅，可以揾我嘅代表律師。你覺得就咁搬走咗就可以解決件事啦咩？
我一日唔肯離婚，我一日仲係你老公。就算你搬到去邊度，做老公嘅都有權去探你。你冇諗住騷擾我，如果唔係，我叫張強去法院申請禁制令。到時我喺街頭行，你就喺街尾運路走啊！唔好在我面前提張強，更加唔好喺我面前提咩法律程序。你有本事同我玩法律遊戲咩？你以為你老公會拍一張禁制令咩？我唔俾你走，你唔使只行出呢個門口一步。做咩事啊？係咪黐線㗎？走開！行開啊！我啊！你覺得你係男人嚟咩？我唔覺得好耐啦。你識個人㗎？律師樓其中一個老闆啊，我過去打聲招呼先。Henry 啊，乜原來咧你都係返呢個 church 㗎？哦，我第一次嚟嘅啫。哦。我特登嚟揾你。咩事啊？你記唔記得聖經裏邊有個女人叫做拉合？我有聽過關於佢嘅故事㗎。呢個女人憑幾句大話就摧毀咗一座城。不過佢呢個古仔咧，令我只係諗起一句説話：做大事就要靠男人，成大事就要靠女人。我知道阿 Charles 坐監，同埋 Donald and Cole 變天，都唔係 Casey Lau 嘅本事。係靠你，我想請你幫我一個忙，踢阿 Casey Lau 出局，令到 Donald and Cole 變多一次天。Henry 啊，我唔係好明你講乜嘢啊。只要你幫到我，到嗰一日，我可以幫翻你。你唔想見到阿登勤啊嘛？好易嘅啫，我應承你，半年之內。我踢佢出公司，你嫌半年太耐，3個月。嗱，KC離開公司之後3個月，我擔保你唔再見到登勤呢個男人。其實你有冇諗過，如果我唔想見到登勤嘅話，根本就唔需要等3個月，只要我即刻辭職就得㗎啦。但喺我離開公司之前咧，我可以幫你做一件事。不過你都要保障翻我離開公司之後嘅生活。講要幾多？唔多，300萬。我今次係代表 KC做佢呢單 case 嘅代表律師。我想向兩位表明，我當事人嘅決定係唔會答應簽字同汪女士離婚嘅。如果汪女士要一意孤行嘅話，佢可以單方面選擇分居。我當事人會尊重佢嘅決定。我當事人唔可以接受2年嘅分居期。佢希望劉生可以馬上同意離婚。如果劉生答應嘅話，我當事人可以放棄同劉生共同擁有嘅物業。我哋唔會答應你呢個要求。Casey Lau，你究竟想點啊？做咩係都要綁住我2年啊？劉生啊，我想私下同你傾幾句，有幾個問題，我想你親自答我。其他人喺度好似唔係咁方便。
唔需要咁麻煩。一個係我老婆，一個係我徒弟，有咩唔怕喺度講？呢個問題涉及你嘅個人私隱，你有權拒絕回答我。其實我想問下你，係咪性無能？其實你唔使答佢，我代表我當事人拒絕回答你呢個問題。張律師，前晚我真係好唔好彩啊！俾記者影到我趙元記喺酒店行出嚟。呢一單新聞係咪已經答咗你嘅問題？何謂看穿真假？何謂是非黑白？人在變遷的一瞬間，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絕寧懸崖未會怕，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局勢如期未會怕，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我信的願付全部代價，是與非從來無放下。就算風急雨滑，未來極力維護。